係咪影婚紗相係嘛？所以咧佢又靚又瘦又 fit， 咁但係重點就話有咁好嘅產品又幫到佢更加有自信啦！而家你靚爆鏡啦，係咪？係啊。但係重點咧就係話，其實我哋每個人咧起碼有得選擇，我覺得有選擇權先係最重要咯。因為如果我哋冇得選擇，我哋要好多時候要睇人面色，或者有時我哋要被逼手心向上，即係好多時候人哋冇得選擇，咁唔係話佢唔想，而係佢冇機會遇上。所以我哋都要感恩，我哋真係可以有機會遇上美樂家咯。咁所以咧再一次多謝咁年青嘅阿上拎啦，即係佢自己話好緊張，我覺得佢一啲都唔緊張啦，都好有自信嘅。係啦，同埋今日咧就好多位嘅分享啦，即係俾我哋係睇到唔同年齡、唔同階段，同埋就係有啲用咗3-5年，有啲用咗好似我哋呢啲差唔多10年，跟住阿 Maggie 姐就有代表性嘅20幾年，係嘛？即係大家都可以睇到唔同嘅時段，大家都可以做到嗰個效果。即係我覺得係原來美樂家真係一個好唔一樣嘅平台咯。即係佢俾到大家小人物嘅平台，即係唔係一定要好叻，唔係個個都係做生意，唔係個個都好識講嘢，亦都唔係個個都好有本事。但係美樂家會俾機會我哋去成長咯，所以咧我哋要再一次多謝美樂家啦。當然喺呢個時候，我亦都要代表即係 MC 啦，即係頭先就係我哋都要俾即係我見到阿 Amy 坐喺呢度，我都其實好緊張，我望住佢，係啦。咁所以變咗咧係啦，因為我哋都邀請 Amy 同我哋講兩句啊，係啦，多謝你啊！我都好緊張啊 Vicky 因為今日本來咧我冇諗住出嚟要有啲咩分享嘅，但係哇大家都知道啦，我哋呢2日攞咗個好勁爆嘅獎係咪啊？呢個福布斯頒俾我哋美樂家係全美最佳價值品牌嘅呢個獎，亦都係回應翻頭先阿 Maggie 姐講話，我哋同呢間公司合作好有面子啊，點解啊？真係呢一個係普遍社會認受性最高嘅其中一個獎項嚟㗎。講緊性價比高係咩意思呢？其實性價比高唔係講緊我哋嘅價錢好平，我哋講緊係我顧客俾咗100蚊，我哋攞咗嘅價值翻嚟，個顧客覺得唔止100蚊啊，超越佢自己預期嘅想像咁高嘅價值嘅產品啊！所以我哋分享呢一個產品嘅時候，我哋咪好興奮、好開心啊！點解我咧喺個高管翻工啊咁忙時候，翻到嚟美樂家都咁興奮、咁開心，好開心咁樣將我哋好好嘅產品分享俾朋友啊！因為我哋覺得值得咯，我哋覺得好正，我哋用完之後覺得好性價比好高啊，好有熱情想分享俾我哋身邊嘅朋友啊！講多少少呢一個嘅獎係點樣攞翻嚟好唔好啊？呢個真係唔係我哋申請，我哋要求要有㗎。呢一個獎項咧，福布斯揾咗一個獨立嘅一個機構，呢個係訪問咗睇下先，3000萬家嘅企業當中挑選出嚟，我哋係第2名，全美第2名，講緊係咩咧？呢係僅次於 Costco。Costco 中文係乜嘢啊？好士多啊，好似係咪？知唔知好士多係 Costco 係一間咩公司啊？大型超市係咪好大包嘅，所有嘢都大包？性價比高唔高啊？高係咪啊？美樂家係第2名，僅次於佢嘅啫。我哋嘅排名高過啲乜嘢啊？高過 Toyota， Honda 日產，Apple 蘋果，Uniqlo Walmart。係啊，我哋嘅排名比呢啲企業都仲要高，呢個認受性係普遍嘅美國市民投票俾我哋美樂家嘅。所以你同呢間公司合作，你自己覺得係咪好有面子，好有呢個底氣同我哋身邊朋友講，我哋真係好中意嘅嗰個產品？我相信在座所有都係我哋嘅會員朋友，係咪啊？
自己有冇一隻產品好中意，用完之後即刻好想同人分享㗎？我就有好多啦，我日日用，每月用嚟用去嘅嗰支妙料，每日用完都話：哎呀，真係好正！今日我又加少少呢個精油，聽日又加少少第二個精油，日日都有唔同款嘅妙料用，係咪啊？哇！真係點解我哋美樂家係可以成為一個真係咁好嘅一個額外收入嘅平台咧？講緊係我哋賣嘅產品都係頭先Bobo有分享過啦，真係日常生活會用到嘅產品啦。我哋並唔係叫朋友仔買一啲可能佢都1、2個月先會用一次嘅精油啊，或者係唔會常常翻單嘅一啲嘅產品啊，都係日常用嘅健康食品啊，或者係日常用嘅一啲嘅個人清潔用品啊、家居嘅清潔用品啊。講緊嘅價錢唔使多講啦，性價比最強。Number 2，性價比最強嘅一啲產品，入邊嘅科研、入邊嘅好處、天然嘅產品帶俾我哋嘅好處。打開我哋嘅網站啦，所有產品入邊用緊啲咩成分，唔用咩成分，100% 透明咁樣話俾你聽。冇一間公司能夠好誠實、好大方咁樣做到，美樂家就可以。所以呢個就係點解我哋可以有咁有底氣同人分享我哋真心中意嘅產品。所以斜槓人生呢個題目好好啊 Winnie， 好多謝你今日即係同 Queenie 搞咗呢一個咁樣嘅一個分享會出嚟，因為好多人真係需要嘅。一開始嘅時候啊 Winnie 都提過喺香港地係咪？即係每個月多翻幾千蚊，萬零2萬蚊，或者甚至更高嘅額外收入，對好多家庭嚟講都係一件美事。咁既然有咁好嘅產品、咁好嘅機會，不妨打開你嘅心扉，讓呢啲好嘅產品可以引入更多有需要嘅家庭啦。多謝你。我哋再次多謝我哋嘅美樂家總經理 Amy， 係啦，因為咧呢個係公司嘅底氣啊，因為其實好少公司咧係可以咁大膽地同你哋講咁多數據，即係因為有啲嘢咧就係有啲頭先阿Amy 講得好好，就係話你打開我哋嘅目錄，上我哋網你就可以睇到啲成分，睇得好清楚，有加啲咩，冇加啲乜嘢。其實好多公司咧都係含含糊糊，即係個成分可能就係有呢啲幾好嘅，但係佢就唔會講到咁真實嘅數據。但係美樂家唔一樣，因為佢將佢嘅係啦，佢將佢嘅 slogan 永遠都係。41年嚟，佢係冇改變，助人達成目標，共創美好未來。呢一個真係唔係一個 slogan。當初我哋初嚟嘅時候，都仲以為可能都係口號啫，每間公司都有啲口號㗎啦，係咪先？但係當我哋喺呢度越嚟越耐嘅時候咧，發覺呢間公司真係唔一樣，因為佢真係以人為本，所以咧就係大家。你會用時間會見證，所以咧，因為喺呢邊你見證咗好多嘅唔同嘅人，因為我哋講嗰啲人全部都係活生生嘅人，而唔係話你睇下曾經阿某某邊個係好出色嘅，但係阿某某已經唔喺度咯喎，但係唔係喎，我哋呢度全部係活生生嘅，所以咧再一次感謝今次呢個講座啦，阿 Queenie 啊公司啦，同埋即係好多謝啦，同埋好多幫手。同埋大家都犧牲自己嘅時間，同埋出邊天氣麻麻地啦，係咪啊？都願意係啦。咁當然呢一刻，我哋當然仲要交俾我頭先嘅拍檔啊嘛，大家記唔記得？係啦，我哋就係阿 Queenie 係啦 ，Thank you Winnie。係啦，頭先講到一個活動嘅誕生啊，唔係一個部門，一個活動嘅誕生咧，其實有好多人喺背後做好多嘅logistics 啦，多謝咁多位。咁其實呢個斜槓人生分享會咧，下個月咧都仲會有個喎，就係8月8號，大家掹定個時間邀請新朋友嚟參加，讓佢多了解多一個人生嘅機會，好唔好啊？好啦，多謝各位 ，thank you。咁我哋影大合照喎。